你好，你有冇試過望住一個好靚嘅日落，心裏邊知道呢個應該好感動，但係你乜嘢都感覺唔到？你有冇試過身邊嘅人喊到死去活來，你好想陪佢一齊喊，但係你對眼係乾嘅，你覺得自己好似冇乜感覺，但係你唔係，你只係唔識點樣喊出嚟。你又有冇試過生活睇落好正常，你照樣返工、食飯、見朋友、講嘢，但係你覺得自己好似隔住層玻璃喺度生活，你見到所有嘅嘢發生，但係你觸摸唔到佢哋，你聽到自己把笑聲喺度笑，但係你感覺唔到快樂，你知道自己應該嬲，但係你連嬲嘅力都冇。呢種狀態叫做情感麻木。我有一個朋友，佢經歷咗一段好難捱嘅日子。佢爸爸走咗，佢同拍咗拖好耐嘅伴侶分手，佢份工又冇咗。呢三樣嘢喺半年之內一齊發生。佢同我講，佢冇喊過，一滴眼淚都冇流過。所有人都話佢好堅強，話佢好硬淨，咁快就企得起身。但係有一日，佢同我講咗一句說話，令我畢生難忘。佢話，我覺得我裏邊死咗，我唔知自己有咩感覺，我好似一部機器咁繼續運作，但係我感覺唔到自己活着。你聽咗，你明唔明佢講乜嘢？佢唔係冇感覺，佢係太痛啦。佢嘅身體為咗保護佢，幫佢熄咗個情緒掣，因為嗰啲感受，悲傷、憤怒、絕望太巨大，太難受，巨大到如果佢真係俾自己感受，佢可能會崩潰。所以身體好聰明咁做咗一個決定，熄咗佢，感受唔到就唔會痛。呢個機制喺短時間之內係有用嘅，令到佢可以繼續生活，繼續返工，繼續照顧身邊嘅人。但係問題係呢個掣你熄咗就唔容易開得返。你熄咗痛苦，你同時都熄咗快樂；你熄咗悲傷，你同時都熄咗感動；你熄咗憤怒，你同時都熄咗熱情。你將所有嘢都變成一種灰色，唔痛，但係你都唔快樂。你有冇發現你最近好少真係笑得好開心？你有冇發現你見到好靚嘅嘢，心裏邊冇晒波瀾？你有冇發現你好耐冇試過俾一樣嘢感動到？如果你都係咁，你好可能都係情感麻木嘅一份子。但係我想同你講，呢個唔係你嘅錯，你唔係冇感受，你唔係壞咗，你只係自己保護得太耐，唔記得點樣開返個掣。今日我哋要做一個好輕柔嘅練習，我哋唔會夾硬撬開你個殼，我哋只係想輕輕敲下你個門，睇下入邊有冇人應。好，我哋合埋眼，做3個深呼吸。吸氣嘅時候，感受空氣慢慢填滿你嘅肺部；呼氣嘅時候，俾所有嘅防備跟住啖氣一齊飄走。而家將你嘅手放喺你嘅心上邊，感受手掌嘅溫暖，慢慢滲入去。你嘅心口可能有啲硬，可能有啲空，可能有啲凍，冇問題，只係感受佢，唔使改變佢，唔使批評佢，只係感受。而家我問你一啲問題，你唔使急住答，只係喺心入邊問自己：你最近一次真係覺得開心係幾時？唔係嗰種哈哈哈嘅表面開心，而係一種好深層嘅，令你心口覺得好暖嘅開心。你記唔記得嗰一刻？嗰陣時你喺邊度？同邊個人一齊？做緊啲乜嘢？你最近一次覺得感動係幾時？可能係見到一個好靚嘅畫面，
可能係有人同你講咗一句說話，可能係你見到一個好溫暖嘅場面，嗰一刻你個心有冇軟咗一下？我再問，你最近一次覺得悲傷係幾時？唔係因為睇咗套戲而喊，而係你真係為咗自己生命入邊嘅嘢而難過。你記唔記得嗰種感覺？心口有冇悶悶地？條喉嚨有冇緊緊地？呢啲問題可能好難答，因為你好耐冇留意過自己嘅感受。你太忙啦，忙住做嘢，忙住照顧人，忙住扮正常，你連感受自己嘅時間都冇。但係如果你揾到一啲片段，就算係好模糊嘅，好耐以前嘅，請你捉住佢。嗰啲片段就係你個掣未熄晒嘅證據，你仲有感覺，只係收埋咗佢哋啫。而家打開眼睛，你知唔知麻木嘅相反唔係快樂，而係在場。當你可以喺每一刻都真真正正咁樣喺度，而唔係隔住玻璃去生活，你就會慢慢恢復感覺。我邀請你由今日開始做一個好細嘅練習，每日揾一個時刻停低，問自己：我而家感覺到啲乜嘢？可能係好細嘅嘢，你飲緊咖啡，你感覺到乜嘢？暖、苦、香。你行緊路，你感覺到啲乜嘢？風吹過塊面，太陽曬住啲皮膚。你見到一個人，你感覺到啲乜嘢？親切、緊張、煩躁。唔好批評你嘅感受，只需要認得出佢。每一日揾3個呢啲時刻，唔使好多，好細都得。慢慢你就會發現，你個掣開始喐，佢唔係一夜之間啪一聲就開返，但係佢會慢慢咁樣鬆動，好似春天啲冰解凍一樣，滴下滴下。有一日你會發現，你喊得出嚟，你笑得出，你感覺到啲嘢。你唔係壞咗，你只係冬眠，春天係會嚟嘅。多謝你今日願意坐喺度感受自己，我哋下次再見。